覺得考完 DSE 可以做乜呢？ Just gets it off in time. It's up. Oh, it's good. 早晨，我係一個考完 DSE 嘅廢青，咁而家望緊我呢個別墅嘅山景啊，別有一番風味。啊！點解可以咁撚廢啊？屌！其實我而家喺度做咩？我喺度等緊外賣，因為而家呢個時間都不早，已經2點，差唔多3點，咁亦都係我啱啱先起身，咁啊食個外賣先。係啊，你問我有冇返工？我18歲啫喎，返工？點解啊？點解？我要知點解，唔要死背爛做。起身第一件事係咩啊？刷牙啊！即係小學都有教啦。哇！好熱啊！我牙下次刷咯，下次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我頭髮竟然好似整齊咗。唔該。好啦。辛苦你，拜拜。Oh shit! Oh shit! 哇，好食喎！冇錄，屌冇錄啊！嗰度係有呢個日戰時期嘅軍事洞喺嗰度。並沒有。頂唔順，開個冷氣先。我喺度諗緊，到底有啲咩可以做？諗唔到。我好似記得有啲 Jupas 嘢未搞喎。哎呀！好啦，突然間俾我諗到啲嘢。我記得我要整 Jupas 嗰啲嘢，好似 SLP 都未整，同埋我好似想轉菜。好。其實咧，我到而家好多嘢都唔知嘅，即係有啲咩 SLP 啊，即係其實我係冇睇過嘅。我當初就好似求其交咗錢，求其揀咗20個 choice，嗰20個 choice 都係1日之內諗定，係喺嗰2個鐘，係 deadline 嗰2個鐘，學校嘅。即刻上網睇下先，睇個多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erry 啊。今日咧就會拍關於 Jupas 嘅片嘅。我嘅情況咧，我就覺得 SLP 係對我嚟講幾重要咯，因為我唔係讀書最叻嗰啲人啦，所以 shit， 讀書唔係咁好，唔係咁好喎，要認真搞喎，唉。即係我講我啫。咩想分享嘅，咁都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s，咁就大家一齊去傾下偈啦。同埋咧，就大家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大家溫書加油，拜拜。哦，咁多嘢要搞嘅。哦，好似有個學校跑份 SLP 表，我都。算啦，唔好遮啦，band 歌咩？喂，咪住，呢一個唔好睇啊，因為呢一個係我真正 Facebook 嚟。唉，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嗰個網係咩。
嗰個可以睇到好多科目嗰個網叫咩網？啊，順便同你哋講下呢個，我以前返 part time 咧係返呢個米線陣，我係米線陣嘅員工嚟㗎，係啊。嬌姐 hello，要貨 ？What the fuck？ 乜料？冇計，由於咧我太多 app 冇，咁我決定喺 iPad 嗰度做。好，就咁話咯。幾經呢個波折咧，我要 download 我嘅 Gmail 啦。咁啊，係。Oh yeah！ 一個考完 DSE 嘅人係可以喺個 iPad 度 delete Gmail 呢個 app， 我都覺得自己係一個神嚟嘅。其實我覺得自己係，你明唔明？個意境。啊！做咩？好啦，啱先得到呢個議員嘅進一步確認，原來咧學校係寄咗個 PDF 俾我，係有 soft copy， 所以我唔使成嚿嘢整。係 SLP report， 我只要將佢抌落去呢個嘅 Jupas 嗰度咧，就搞掂啦。Very good， 成件事係 firm 嘅，成件事係好 firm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耗時咗呢個4億毫秒咧就搞掂咗啦。好啦，已經整啲 SLP 已經耗咗我呢個嘅3年嘅呢個壽命啊，因為比較辛苦，呢個比較 tough 啲嘅其實係。咁啊，而家我要處理嘅就係 program choices。咁我諗應該都耗費我呢個5年壽命，咁 total 8年壽命整個 Jupas， 我覺得係合理嘅，係啊，合理。媽咪又要轉 banding 嘅 Jupas， 你可唔可以幫我俾100蚊啊？陣間。好啦，咁鑑於我呢個資助人咧唔喺企住咧，咁我係做唔到任何嘢嘅暫時。咁我雖然啱先睇咗我啲彩，即係上網又揾咗第二啲，係咁我又要開始回歸到呢個無聊嘅生活。我因為已經喺度耗時咗8年，即係其實我而家已經係26歲，係啊。哇！咁咧而家時間係7點，我諗先咧，我已經喺度思考緊呢個人生到底有啲咩意義咁樣，我實在係頂唔順啦。咁我決定要出去活動一下，咁我決定去打波。低成本運鏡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經歷咗呢個3個小時嘅籃球搏鬥之後咧，我成功係返到嚟沖咗個涼嘅。咁我而家係要去吹頭。掃碼就搞掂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Ben。你走啫！你冇拉我啲片啊！你做乜唔拉我啲片啊？我啲片拍咗好耐㗎喎。喂！呢啲位咧，一定係咁啦。Yes。
小飛棍嚟咯！太好食！到最尾呢，因為打波都打到攰啦，而家時間都1點，咁我係時候都要瞓覺，亦都結束咗廢青嘅一天，係好十分好。早唞。全然前世から僕は君を探し始めたよ。その不吉祥な笑い方をめがけてやってきた。